最近有報道指，我哋 Bosco Boy 顏值下降，原因係黃宗澤牙齦萎縮呢個關鍵字上咗熱搜喎，更令 Bosco 內地夢女大叫下頭。直至目前為止咧 ，Bosco 本人同埋佢團隊咧都尚未回應嘅。你想佢點回應啊？牙齦都俾人關注，會唔會太苛刻啊？唔會啊！一笑，啲黑三角出晒嚟，扣你50分。如果可以同翻20歲嘅容穗講，我會叫佢做呢3件事，保養靚靚嘅牙肉。1. 臨瞓前一定要用牙線，將啲食物渣滓啊、牙屎啊、咔哩咔啦清晒出嚟，先好去刷牙。如果啲牙罅唔乾淨咧，就會發酵啦、發炎啦，咁啲牙肉就冇噶啦。2. 用防止牙齦萎縮嘅牙刷，依家有啲個刷頭好細啊，啲刷毛好軟嗰啲牙刷嘅，我就中意個刷頭好細嗰啲啦，因為可以捐入大牙入邊刷得乾淨啲啊。3. 刷牙記得溫柔啲，要超細力咁去刷。之前洗牙見到我門牙有黑三角，嗰刻我真係想喊。然後牙醫話你應該好大力刷牙，刷到啲牙肉縮晒。我而家刷牙咧係唔會用手臂發力噶，上臂下臂都唔發力啊，淨係用呢個關節輕輕打圈，靜音噶，唔會沙沙聲噶。我哋刷牙唔係洗廁所啊！記得今日開始做好呢3件事，保護牙肉。已經萎縮咗嘅牙肉好不幸係唔會生翻噶，但我哋可以及時止損。